大家好，我係朱迪啊，好耐冇見過我咧，再唔拍片咧，人哋以為我呢一個 channel 咧執笠噶啦。嗱，平時咧大家睇我嘅片咧，講到移民好開心啊吓，吃喝玩樂啊，好正面啊咁樣噶嘛。咁不如今日咧就講下，移民有啲咩辛苦嘅地方啊？例如係邊一個年齡層移民係最辛苦嘅？嗱，如果講移民咧，就好少話好年輕嘅時候咧就會諗呢一樣嘢嘅，除咗你去外國讀書嘅啫嚇。咁如果你話講移民呢個準則咧，就係講緊係舉家移民去第二個地方生活，咁先至算數嘅。咁我覺得，譬如你當你20幾歲到30幾歲嘅時候咧，呢個年齡層係比較少啲嘅，因為咧係啱啱讀完書起步出嚟做嘢。其實都冇咩錢啊，係咪？咁我記得我最窮嘅時候咧，就係20幾歲嘅時候啊，啱啱出嚟做嘢啦，冇積蓄啦，又要俾家用啦，咁樣，咁即係乜嘢都係重新都要開始起步啊！即使你話出去返工啊，買件衫都要錢啦，係咪？咁啊嗰陣時咧就爭得最多卡數嘅，所以嗰陣時咧20幾歲係最窮嘅。嗱，好啦，當到30歲開始咧。事業咧就開始有少少眉目啦，有少少穩定啦，係咪？咁甚至乎咧呢一個年齡層嘅人咧，就可能去到某一個位置，唔再係菜鳥啦，係咪？咁啊，可能做一個小嘅主管啊，或者事業上都有啲升職啊咁樣嘅情況啦。咁啊，可以話喺人生裏邊咧，嗰個事業嗰個程度咧係啱啱起步穩定啲啦，係咪？咁嗰陣時。如果喺呢個時候要離開自己嘅原生地去第二度生活的話，呢個又係好大嘅考慮嚟嘅。嗱，咁仲有喎，30幾歲開始有拍拖啊、結婚啊呢一啲事情噶咯喎。咁即係唔似我呢啲啊，我好早就嫁咗啦。咁而家啲人比較遲婚嘅啦嘛，咁30幾歲結婚都好正常，係咪？咁啊，可能啱啱就有小朋友咯喎。哇！咁一闊三大嘅情況之下，又係最窮嘅時候咯喎，可能買樓又未有錢啦嚇，咁都要靠父幹啊，有甚至乎要靠祖父幹啊，咁冇錢，咁啱啱組織一個家庭最窮啦，呢個時候要走咩？又好似好冒險喎，係咪啊？嗱，咁好啦，咁當你30尾40幾歲嘅時候。咁樣咧，呢個時候咧就應該都累積到一定嘅財富，係咪？咁可能買咗屋啦，小朋友可能有小學啦，係咪？又唔係手抱啦，咁最適宜移民啦，去到第二度都容易適應啲啊嘛，咁但係又諗咯，哇！喺香港可能已經做緊高層，做緊主管㗎咯喎，去到外地，例如英國、加拿大，我哋都睇唔少啦，係咪？要重新再做過工廠或者係基層嗰啲。哇！呢個又係一大嘅考慮嚟嘅。嗱，咁仲有一個問題，就係呢個年齡嘅人40零啦，係咪？上有高堂，下有細路，咁又即係可能爸爸媽媽已經有一定嘅年紀，咁但係啲細路仔又細，一家大細咁樣要顧住喎。嗱，咁講緊40零歲啦。雖然你話都有一定嘅財富啫，咁未必真係話好多噶嘛，可能香港層樓都未供滿賣完之後攞翻嘅錢又唔多啦咁又要顧上又要顧下，係嘛？咁你話去到移民又燒錢咯喎，自己嗰個職位可能又做唔翻以前嗰個高薪厚職咯喎，咁要低層做起揾唔到咁多錢咯喎。哇！咁呢一個年齡層嘅人就真係最痛苦啦，係咪？嗱，好啦。咁當你有50幾、60幾咁樣啦，咁自己一定有一啲嘅財富或者都準備退休啦。咁呢個年齡先至嚟移民的話咧，都會有一個好辛苦嘅狀況，就係譬如嚟到台灣咁樣啦，我都見到有啲50幾、60幾嗰啲咧，就先至嚟喺度做生意之前都係即係打工啊咁樣啦，未做過生意啦，咁重新再嚟過，又唔知盤生意會唔會賺錢啊，或者諗住話唔好蝕太多都 OK 噶啦，打個平手當你贏啊咁嗰啲就最辛苦啦。嗱，咁仲有喎而家啲人越嚟越長命噶咯喎。如果你話準備退休嗰啲，先至嚟使一大嚿錢去做生意，去符合呢個移民嘅規定咧，
哇，用咩呢啲錢啊，燒咗一大橛去唔到休點算啊？咁所以話咧，其實每一個年齡層都有佢嘅憂慮啊嚇。嗱，咁去到一個新地方啊，一定唔適應噶啦，話適應啊呃人啦，係咪先？即係俾你喺呢一個嘅台北啊搬去台中啊，你都未必適應啦，何況係我哋呢啲移民人士係咪？由一個地方搬去另一個地方度生活，一定要長時間適應嘅。咁仲有喎，屋企啊有大有細啊，如果是但一個話唔開心話抑鬱咧，咁啊難搞啦嚇，咁啊〜即係小則就會嗌交啊，破壞啲即係關係咁樣啦。大則啊，離婚都有啊。嗱，咁仲有喎，移民去第二個地方咧，並唔係一個結束嚟嘅，係另外一個開始嚟嘅嚇。咁如果啲定居申請啊，或者簽證啊有棘住的話咧，其實都幾痛苦啊嚇。因為咧最近都睇到好多啊，又話呢度要加時啊，嗰度又話唔批啊，呢度又話落閘啊咁樣。對於一啲移民人士嘅心理嚟講咧，都真係幾辛苦㗎。咁所以都希望世界各國都鬆手少少啦。因為如果唔係有需要的話咧，根本係唔會有人諗住移民㗎。嗱，咁頭先咧講嘅以上種種嚇，每一個年齡階層移民人士嘅辛苦啊嚇，咁啊有一類人咧就唔關事嘅嚇。就係超級富豪大把錢嗰啲嚇，咁你有咁多錢啊嚇，咁啊你去到邊度都冇問題啦，係咪？咁啊買皇宮都得啦，揞腳啦。嗱，咁我哋又唔係有錢佬啦，都係一般星斗市民係咪？咁啊，好似我哋咁樣啦，都係一步一步一步咁行到今日嚇，咩都搞掂晒啦，身份證又攞埋啦嚇。咁啊，雖然我都仲未發達，我喺台灣都應該唔會發達㗎啦。咁但係即係顧好自己，顧好屋企人嚇，照顧好自己嘅心情啦，咁呢樣最重要啦。嗱，唔知道咧會唔會有人因為呢一條片咧睇完之後咧，俾我嚇怕咗，唔夠膽行動移民啊？咁又或者你已經移咗民去世界各地嘅香港人係啦，如果你覺得呢條片有共鳴的話咧，喺下邊留言話俾我聽，大家即係互相圍下爐都好啊。我突然間咧揾到一樣嘢。我唔知香港仲有冇嘅咧嚇，就係呢一個香港加油！嗱，咁我希望咧所有移咗民去第二度嘅香港人咧都要加油啦嚇，咁包括喺香港嘅香港人都要加油。咁啊唔講啦，係啦，太長氣啦。咁我祝大家生活愉快啦。咁我哋下一次再見啦。不過唔知幾時喎，係咯。咁啊，麻煩大家訂閱啦，好啦，係咁啦，拜拜。